Hello，大家好，我係 Ken，歡迎收睇星星字頻道。今次阿 Ken 又嚟到咗大亞灣嘅比亞迪商圈。諗到比亞迪商圈咧，相信好多朋友都諗到泰豐金鳳園，因為真係好 hit 啊！咁咧泰豐金鳳園咧，今次阿 Ken 過嚟係揀咗4套嘅精選單位，推介到俾各位朋友嘅，性價比非常之高。咁並且咧，我哋公司已經同發展商傾好呢個全球優惠嘅低價，我哋公司獨有嘅，並且有一套單位咧。係啱啱撻訂咗出嚟，可以望到好靚嘅山景嘅喎。攞到料之後咧，阿 Ken 即刻過嚟拍俾大家睇啦。我相信呢個單位咧，之前有啲朋友肯定過嚟睇到咁靚嘅景，究竟有冇咧？我相信之前啲 agent 朋友啦，或者現場銷售同你講呢套已經賣咗。咁但係依家有呢套，阿 Ken 嗱嗱聲過嚟拍俾大家睇啦。金鳳園咧，全部都係現樓，並且送埋裝修，零首期上會嘅喎。咁有一套嘅話，首期520蚊就可以買到。咁呢個位置喺邊呢？就喺呢個世紀城嘅商業後面啦。咁行過嚟之後咧，從呢個京華呢個購物廣場行出嚟就係噶啦，非常之近。咁樓下咧就有3大廣場嘅京華購物廣場，呢個世紀城、屈臣氏啊、賣手機啊，同埋有雞味嘅家鄉雞就喺樓下啦。咁再過去咧就係福音購物廣場啊、商場啊，全部都有齊晒嘅，唱 K 啊、揼骨啊、食嘢啊、牙科啊、眼鏡鋪啊，呢啲全部應有盡有，好方便嘅喺呢度生活。咁仲有呢度係有美食城嘅喎。咁除咗呢3大商業廣場，咁再過去嘅話咧，都係有商場嘅，所以咧好方便、好成熟嘅呢個社區。咁依家睇真就好似冇咩人嚇，其實呢度咧夜晚更加熱鬧。除咗商業好方便之外啦，我哋呢度交通都好方便嘅。咁行過去大約500米就有呢個西湖出行，10零蚊啦就可以翻得到蓮塘口岸嘅。交通嚟講啦，都算係 OK。咁呢個金鳳園嘅話咧，全部都係現樓，並且有埋裝修啦，咁仲係零首期嘅。咁我哋公司咧都額外回贈3年嘅物業管理費，或者家私家電大禮包咧，又或者自然翻俾到各位朋友嘅喎。咁又跟住阿 Ken 嘅鏡頭，依家去片。咁我依家上到嚟樓上示範單位32樓，咁呢個示範單位咧，基本上全部都賣晒啦。咁賣剩啫就係呢套03戶型。咁呢個咧82點幾平方嘅，同大家講下呢個價錢嘅話，好有吸引力，首期520蚊就可以買到啦。咁睇睇入面嘅間隔同埋裝修先。咁呢個門咧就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咁呢個咧之前係毛坯交樓嘅，所以呢個門咧就麻麻地，各位朋友換翻個靚仔啲嘅電子門鎖係交標。側邊咧就係做到頂嘅鞋櫃位置啦。咁可以擺到好多鞋，呢個都同樣都係交樓標準。咁我再睇睇入邊嘅間隔啦。餐廳側邊係廚房，我哋睇睇廚房先。咁啊廚房睇到嘅嘢咧，所有都係交樓標準嚟嘅。3件套華頓品牌嘅抽油煙機、煮食爐，呢個咧消毒碗櫃嚟嘅，呢啲吊櫃做滿晒啦。咁呢個位置係一個涼霸，咁天氣熱嗰陣時咧煮餸咧就唔會好焗好熱。咁呢有個大星盤同埋水龍頭，側邊有一個生活露台，半震數面積嘅露台嚇。咁呢個位置我哋可以擺洗衣機啦，同埋晾衫啦，啲設備咧熱水爐啊，同埋呢個燃氣錶啊都係裝咗喺度嘅。咁當然有啲朋友中意封窗嘅話，都可以封起身個窗。咁呢個位置就雪櫃位置啦，可以擺個雙開門嘅雪櫃或者大嘅單開門雪櫃都可以。雪櫃啊、冷氣、電視呢啲，我哋公司全部會送俾大家嘅。呢個趟門咧係交樓標準。OK， 咁呢個趟門係一個防撞手設計嘅，咁大力咁推咧，佢都係緩緩咁收翻去，唔會砰砰聲啦。咁呢個位置可以擺個長台或者細圓台都 OK 啦。咁正常嚟講啦，4到6個人食飯啊，呢個空間係幾好嘅。咁呢個位置可以做翻個餐邊櫃喺度。飯客廳嘅闊度一模一樣，我哋睇睇呢個客廳嘅闊度，感受下先。OK， 度完之後咧係3.29米嘅，就係3.3米嘅闊度啦，好方正。呢個背景板咧其實係擺梳化嘅位置，咁我哋呢個都係交樓標準啦。呢啲雙眼皮嘅天花線啊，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所見即所得，地磚就係長方形嘅灰紋地磚，連尾縫都做好晒嘅。咁下低呢啲踢腳線啦，係鋁合金嘅踢腳線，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咁我見到咧買呢種交標嘅示範單位，有一個好處，呢個雪櫃咧，sorry，呢個冷氣咧都係有送嘅，係咪有啲激動啦？咁因為咧有3台冷氣喎，3間房全部都有冷氣，一陣間可以睇睇，係全部送噶啦。咁呢個各位朋友買呢套先係嚇。咁咁樣搞啊，我哋公司咧就可以再送大家3年嘅物業管理費喎，咁樣係非常之正啦。咁我哋睇下露台先。咁呢個露台嘅話咧，嗱闊度咧就係大約1.5米左右闊度，咁長度嘅話同比客廳咧就窄翻些少，咁大約咧就有2.5米左右嘅闊度，長度2.5米。
咁呢個位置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啲山景咁嘅，正南朝向。依家係鳳凰樓層頂樓啦，33樓，呢度咧係32樓。咁左手咧就可以望到山景啦。一陣間我哋睇嗰套28樓咧，都係望到呢邊望山景嘅。咁呢個位置係側邊望山景。咁啊，再睇睇入邊嘅價格。咁呢個位置咧就有3個房。先睇廁所先。咁呢個廁所咧係3分段式嘅廁所啦。咁我相信咧，呢個示範單位好多朋友睇片睇咗好多噶啦。膠標、鏡櫃、洗手盆，呢個坐廁、企缸位置 OK 嘅，一個人轉身完全冇問題，自己做翻個趟門就得噶啦。咁啊，再睇睇房。呢個第一個房露台改造嘅房，半贈送面積。呢個地板咧複合木地板嘅交樓標準。呢個風窗咧全部都有齊晒噶啦，幫我哋封好窗。呢邊可以望到山景嘅喎。OK， 呢個位置係屬於東向望呢個靚景。呢個咁如果話有啲朋友話我唔想要咁多睡房，呢度咧攞嚟做茶室啦，睇下啲景係非常之正嘅。咁當然如果做睡房咧，就單人瞓係冇問題，單人 OK。咁有啲朋友咧之前就話，個地板啦可以換呢個瓷磚，咁其實都可以嘅，全部鏟晒，呢個好好鏟㗎。咁呢個第二個房，咁呢個房嘅話同樣嘅可以擺到3尺4尺嘅床啦，咁擺過嚟咧就拍埋牆邊嘅，做唔到3邊落床㗎。呢個位置擺床頭櫃啦、書台啦，再做衣櫃嘅。咁咧朝向同啱先個房一樣啦，都可以望到山景。咁最後呢邊係主人房，咁呢個主人房入門口右手邊呢個位置咧係俾我哋做入門嘅衣櫃呢個位置啦。咁做個轉角形嘅轉過嚟嘅衣櫃咧都可以嘅 OK。咁我哋咧將床嘅話可以擺翻個5尺或者6尺嘅床，3邊落床都可以。側邊咧有個飄窗台幫晒，全贈送面積。咁同樣咧呢啲背景牆咧係交樓標準有齊晒 OK。冷氣全部都有㗎，各位朋友認真睇下，買呢套咧送4台冷氣，我哋公司再送3年嘅物業管理費，哇，性價比好高啊！咁呢個咧朝向同露台一樣，正南朝向。咁呢個價錢咧非常之有驚喜啊！首期啱先入門口，阿 Ken 同大家講咗啦，520蚊。咁呢個總價咧係60萬零520蚊嘅，所以咧首期只需要520蚊嘅喎。哇！咁500零蚊講緊啦，喺香港可能租個車位1年都租唔到啊。OK， 咁呢個月供30年嘅話就係2529蚊嘅。咁仲有一套咧係02戶型，就啱先我入門嘅左手邊。咁其實成個戶型係一模朝向都係一樣，咁呢邊係東邊位，嗰邊係南邊位，咁嗰一套有個10樓嘅價錢咧，都幾抵嘅。嗰套10樓嘅價錢係61萬4202蚊嘅。咁我哋繼續去睇下一套，咁我哋再睇呢個28樓05戶型，咁呢個戶型咧全部都賣晒㗎啦，最後一套都係裝修好嘅。好老實咁同大家講下，呢套咧之前係有個客戶因為按揭嘅問題啦，就撻訂咗出嚟嘅，所以咧阿 Ken 攞到呢個料之後咧，嗱聲過嚟拍俾大家睇嘅。咁啊睇睇呢個間隔點樣啦。咁呢個門後面咧就係一個鞋櫃嘅位置。咁啊見到啦，呢個位置咧有啲奇怪嚇。咁其實咧係個入戶花園。咁入戶花園咧面積係有一半贈送嘅面積嚟嘅。咁做咗個鞋櫃喺度啦，呢個鞋櫃都係膠標嚟嘅。咁啊睇到呢度咧有個好大嘅窗，咁打開之後咧就好通風嘅喎，可以同呢個客廳形成到呢個南北通嘅，咁啊涼爽通風啦，採光都唔錯。咁再睇睇呢個位置就係餐廳、廚房。咁咧廚房同啱先嗰個戶型唔同，呢個廚房咧會大啲，同埋冇生活露台。咁咧廚房可以企到2個人煮食啦。咁我見到咧呢啲全部嘢都係裝好晒嘅交樓標準。咁華帝嘅3件套咧，嗱呢個煮食爐都擺咗喺度噶啦。呢度係個消毒碗櫃嚟嘅 ，OK。咁呢雪櫃位置咧，雙開門嘅雪櫃就預留響喺度噶啦。咁啊，再睇睇出嚟咧，呢個係餐廳位置。咁呢度咧有個廁所，我哋先睇下呢個廁所先，因為呢個廁所咧其實都好大下嘅，同埋咧採光都好充足啊。咁呢企缸位置咧好闊，差唔多都有1.6米噶啦。咁同埋有個坐廁咧、洗手盤啦、鏡櫃啊，呢啲全部都係 OK 嘅，有噶啦。咁採光好充足嚇。咁呢個位置就係第一個房，咁呢個半贈送面積嘅房嚟嘅。如果做床嘅話，就3、4尺嘅床啦，就唔會好大嘅。又或者喺度睇下景都 OK 喎，可以望到山嘅。咁呢個方向咁望出去咧，嗰個係山頂嚇。咁嗰個位置咧就係板橡嶺嘅森林板橡嶺公園啦。咁下低呢個望出去咧就 OK 嘅，就唔會話好咩有太多嘅阻擋啊、視線採光嗰方面啦。咁先睇下呢個位置就係餐廳，咁呢個餐廳好大嘅喎，可以擺個長台或者圓台。我相信咧
8個人又或者10個人喺度食飯都 OK 又好大。咁其實呢個位置咧，我覺得可以做翻個餐邊櫃喺呢度都得嘅。咁又或者做呢邊咧都可以。各位朋友睇下點去設計啦。咁再睇下呢個客廳嘅闊度。OK， 感受下先。咁咧客廳咧係有3.3米嘅闊度啦。咁電視嘅話擺咗呢度啦，可以65寸嘅電視都冇問題。梳化就擺喺呢度。咁咧電視咧，我哋公司一樣會送俾大家，電視、雪櫃、冷氣都會送嘅。咁呢個梳化位置咧就擺咗喺度，可以擺到4人位嘅梳化，一邊睇電視，一邊望呢個山景。咁咧景觀係好正嘅，冇遮擋。睇睇露台嘅景。咁我呢個位置咧係屬於東向啦，就可以望到晒呢個山景。28樓下我哋依家好正呢個視野。OK， 咁下低我哋可以望到呢度咧有個吉咗喺度嘅地，咁係個商業用地嚟嘅。咁以後嘅話都係商業用地，只能做商業，但係商業咧就唔會起好高，可能都係6、7層啦，好似對面嗰啲矮樓咁樣噶啦。所以對我哋呢個單位啦，唔會造成呢個視野上嘅影響。加埋啦，我哋呢個高度咧都夠高嘅嚇。咁咧露台嘅話就唔算好闊啦，大約1.5米嘅闊度。咁長度同客廳一樣。啱先呢個位置咧係第一個房，我哋已經參觀完啦。咁呢度咧有第2個房間。咁呢個房間比啱先嗰個第一個房咧就會大啲同埋方正啲。咁5尺嘅床啦，咁擺過嚟啦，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擺翻2個床頭櫃。咁衣櫃咧就做呢個方向。我哋地板咧係放木地板嚇。咁最後呢個係主人房嚟㗎啦。主人房嘅話咧，咁6尺嘅床啦，都可以擺到做到3邊落床嘅。下低個飄窗台剝晒㗎啦。呢邊咧就可以做衣櫃。咁呢個朝向咧同埋主露台嘅朝向係一模一樣嘅喎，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啊，景觀好正。OK， 再望一望啦。咁呢邊瞓覺，日頭啊午休嗰時又可以瞓覺，又可以望下山景，非常之正啊！咁呢個價錢嘅話咧，634943蚊，首期4943蚊。咁月供30年嘅話就係2656蚊嘅。咁我哋繼續去睇下一套。依家嚟到3度，我哋再睇95平方3房2廁嘅單位。咁呢個係個交樓標準嚟嘅。咁交標咧同啱先我哋睇嘅差唔到太多噶啦。側邊就係鞋櫃。咁有人睇睇入面嘅間隔。咁呢個位置係餐廳位，餐廳側邊就係廚房。咁咧廚房咧好多都係做呢個7字形嘅轉角形嘅廚房嚇。咁企到2個人煮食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雙開門嘅雪櫃咧都可以擺得到。咁雪櫃咧我哋公司會送俾大家。咁出嚟之後咧生活露台。咁咧生活露台咧係一半贈送面積嚟嘅，呢個露台就比較長，我哋封窗都得，擺個洗衣機啦同埋晾衫嘅呢個設備平台。OK， 咁採光都係好充足嘅喎。咁呢個位置就係餐廳位啦。咁呢個餐廳啦可以擺長台或者圓台，6到8個人食飯嘅呢個空間係夠嘅。咁再睇睇我哋嘅客廳，飯客廳闊度就一模一樣嘅，度俾大家感受下先。OK， 呢邊有個護牆板嚟嘅背景板啦，咁度完之後咧。2.28米幾嘅，咁就係如果冇呢個護牆板咧，就係有3.3米嘅。咁3.3米嘅闊度啦，咁呢個咧其實佢呢個金鳳園嘅設計咧好標準嚇，全部廳基本上都係3.3米嘅呢個闊度啦，好方正嘅。咁再睇睇露台，咁啊呢度露台咧係屬於西南朝向，依家咧係14樓。咁14樓望出去咧就係望呢個博能騰瑞嘅內院景觀，望到佢哋嘅泳池咧、樹木同埋草坪嘅。咁正前方咧都算係冇咩太多嘅遮擋啦，可以望到少少嘅山。但係側邊兩邊咧係博能騰瑞嘅樓，咁就係大約有40米到50米嘅呢個樓間距啦。好在正面咧係望到內院嘅。咁啊再睇睇入邊嘅間隔，3房2個廁所，先睇下客廁先。咁呢客廁嘅話就係3段式嘅客廁啦。呢個係交標嚟嘅嚇，咁趟門咧要自己做翻啦。咁呢個位置咧企缸位置就冇問題，夠晒闊。咁對過嚟就係第一個房，咁呢個房咧側邊有個飄窗台，咁剝完之後咧就係全贈送面積。床嘅話可以擺翻個5尺嘅床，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再擺2個床頭櫃。衣櫃咧就到呢度做到頂。第2個房係個露台改造嘅房，半贈送面積啦。咁我哋可以做翻個3、4尺嘅床擺喺度，拍埋牆邊啦，做唔到3邊落床噶啦。咁呢個封窗咧，發展商如果選擇裝修嘅話，發展商都幫我哋封好窗嘅。咁最後呢個主人房係個套房，先睇下廁所。咁廁所嘅話係正方形嘅廁所嚟嘅，咁我哋趟門咧都係要自己做翻啦，採光就好充足喎。咁啊，再嚟睇睇入邊嘅睡房區。咁咧睡房區咧呢邊有個背景牆係個交樓標準，側邊有個飄窗台，全贈送面積
咁啊，如果床嘅話，可以做到6尺嘅床，三邊落床，咁擺翻兩個床頭櫃啦。衣櫃呢個位置做，咁呢個位置咧仲可以擺翻個電視啦，或者梳妝台做喺度喎。咁其實成個房咧係好好用，比較方正嘅一種西南朝向，同啱先我哋嘅露台咧係一模一樣嘅朝向，都係望到佢哋嘅內遠景14樓。咁呢個價錢咧有一套，我個人覺得性價比好高嘅，一係鳳凰樓層31樓嘅，咁嗰個價錢咧係671886蚊嘅，咁咧首期咧就係1786蚊啊，月供30年就係2824蚊嘅喎。咁其實咧，如果中意中間樓層望內遠多啲嘅話，12樓左右咧，呢個價錢都唔會太貴，大約咧都係69萬左右嘅啫。咁視乎各位朋友點樣選擇，可以過嚟睇睇啦。咁我哋繼續去睇下一套。咁啊，最後睇呢個98平方獨門獨戶嘅4房橫廳設計。咁啊，睇睇入邊嘅間隔係點樣啦。咁然後之後左手邊咧就係鞋櫃。咁呢個鞋櫃咧雖然間屋好大嚇，呢個鞋櫃位置就唔算好多啦。咁其實門口嗰度咧自己嘅空間都可以擺些少嘢嘅。咁講到呢度咧，有啲朋友就話：阿 Ken 你又教人哋亂擺嘢。咁其實咧內地你唔擺嗰個門口位置，你唔阻塞人哋嘅消防通道係冇問題嘅。咁你唔擺就白唔擺噶啦。咁啊，再睇下你個廚房先。咁咧廚房係唔同，係一字形嘅廚房嚟嘅。咁企到2-3個人煮食啦。側邊呢個位置就係一個雪櫃位置。咁呢個雪櫃位置咧就唔算好大。咁之前有啲朋友過嚟睇過啦，有度過嘅。咁呢個闊度咧大約係有73左右啦，可以擺到個雙開門雪櫃，有咁嘅 size 嘅雪櫃噶。咁側邊咧就係生活露台。咁呢個生活露台咧半陣數面積唔係好大㗎嚇，咁我哋上風窗都可以避免落雨潑濕水啦。擺個洗衣機位置啦，晾下啲衫咁都 OK 嘅。咁再睇睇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咁呢個餐廳嘅話咧，側邊有個飄窗台，我哋可以利用翻嘅，可以做啲櫃啦，或者我哋煲飯啦就可以喺度喎。咁因為其實入面嘅廚房嘅操作空間咧就唔算好多。咁當我哋喺度煲飯啊、沖咖啡嘅話，因為側邊咧呢度就係我哋嘅飯廳啦嘛，其實好方便嘅，同埋多咗啲儲物空間啦。飄台係全陣數面積，呢個飄窗台係唔可以幫得嘅，各位朋友。咁你食飯嘅地方嘅話，可以擺個長台或者圓台喎。咁啊6到8個人啦，甚至10個人食飯，我覺得呢個空間都夠嘅。咁呢個位置就係客廳啦。咁客廳同樣呢邊係有個背景板，呢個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嚇。OK， 咁啊睇露台。咁呢露台咧，我覺得幾好嘅，兩邊都冇搶檔，呢邊係冇檔，咁側邊呢個位置咧都係冇檔，完全好似一個外露嘅露台咁。OK， 咁呢個闊度咧大約都係1.5米幾嘅。咁呢個朝向咧係屬於我哋嘅正南朝向，咁係望到呢個博林騰瑞呢邊。咁其實呢個露台嘅話，另外有一個單位嘅係屬於西南嗰邊嘅。咁嗰邊西南朝向咧就係望到博林騰瑞嗰邊些少嘅內遠景觀啦。OK， 咁啊側邊個位置咧都可以望到啲山嘅喎。咁啊再睇睇入邊嘅間隔。嗱，咁呢個餐廳客廳側邊呢個位置咧有一個櫃，呢個有個玻璃櫃，呢個咧係交樓標準嚟嘅喎。咁之前有啲朋友啦買咗呢種去咗就，咁多咗個櫃又要買啲玩具咁擺一擺喎。咁呢個位置咧就係第一個房，咁呢個房好方正嘅，同樣一個飄窗台。咁我哋5尺嘅床啦，都可以做到三邊落床，擺翻2個床頭櫃。咁對過嚟咧就係呢個廁所，咁呢個廁所3分段式嘅廁所啦，洗手盆做外面。咁呢個坐廁，咁呢個坐廁咧好長啊嚇，呢個空間唔知點用啦，企缸位置咁可以做到浴缸噶啦，非常之正啦，呢個位置好長嚇，好長。咁啊再睇睇入邊嘅間隔。咁呢個玻璃櫃後面嘅話就有第一個房，咁呢個咧係一個細房嚟嘅，一個人瞓啦就冇問題嘅。咁側邊咧呢度係有個凹入去嘅位，可以做到衣櫃嘅 ，OK。咁隔離嘅話有第3個房，咁呢個第3個房咧係個露台改造嘅房嚟嘅，會幫我哋封窗，各位朋友選擇裝修嘅情況啦。咁呢個位置咧可以擺翻個5尺嘅床啦，咁擺過嚟，呢個剩餘嘅活動空間都 OK 嘅。咁對過嚟咧就係主人房，咁係個套房嚟㗎。咁啊廁所都係正方形嘅廁所，同啱先睇嗰個單位嘅95平嘅廁所咧係差唔多太多。咁呢個主人房睡房區咧就好方正啦，好方正嘅，都有個護牆板，呢個交樓標準係一種皮質嘅質感啦。呢個係一個木質嘅裝飾嘅條啦，木色嘅嚇。咁呢個位置我哋擺翻個6尺嘅床都可以做到三邊落床，下低咧一樣有飄窗台。哇！所以呢個陣數面積好高啊，
好多露台、飄窗台全部都可以 book。咁露台送一半，飄窗台咧係全陣送。咁我哋呢個朝向咧同啱先露台都係一樣噶啦。咁正前方望過咧，大約60米啊，就係呢個博蘭騰瑞。咁其實咧呢個單位冇咩靚景嚇。咁如果喺西南朝向嗰邊咧，就係望緊博蘭騰瑞嗰邊嘅花園嗰邊嘅。咁呢個單位嘅話，其實咧有個頂樓嚟嘅，係33樓。咁好奇怪嘅，嗰個頂樓個面積咧唔係屬於98平方，嗰個係93點幾。因為佢露台嗰度上邊咧係冇封頂，咁咪自己封頂，咁變咗咧嗰邊係冇計房產證面積，咁所以咧價錢都平啲，93.6平方米嘅嗰隻，嗰個係666781蚊嘅喎。咁首期咧就係6781蚊，咁月供咧就係2782蚊。咁其實啦，喺23樓咧有一套呢個價錢咧，同比起身呢個頂樓啦4房嚟講嘅話，係平到10萬蚊嘅。嗰套咧係要76萬，咁33樓呢套咧只需要66萬，所以咧係爭到10萬蚊。各位朋友會點樣選擇咧？咁而家落到樓同各位朋友做翻個總結下。咁呢個金鳳園咧總結翻有3個不足嘅地方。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呢個來源唔大，總共得4棟嘅啫。咁雖然唔大嚇，金地嘅物業管理得都係井井有條嘅，綠植啦都係唔錯嘅喎。咁仲有一個不足嘅地方咧就係學校。咁其實呢個學校咧係2公里嘅，仲係一個村小嚟嘅喎。咁基本上相當於係冇學校噶啦。咁其實係本地人嚟講啦，好似我哋咁買樓咧係會選擇學校嘅，但係有學校咧佢就唔係呢一個價錢啦。咁所以學校係爭啲。咁第3個咧就係呢個交通。咁其實呢個位置咧交通就唔算好方便，因為我哋去坐地鐵又好，高鐵都好啦，都係要轉乘叫車啦，或者坐巴士去到啲高鐵站或者地鐵站嘅。咁仲有係我哋行出去幾百米啦，有個西湖出行可以坐到嘅，但係西湖出行嘅班次唔係好多喎。咁之前有啲朋友嘅話，佢就好醒目啦，從蓮塘坐車坐呢個西湖出行又好啦，愛心樓巴都可以，佢自己選擇邊個時間啱自己，佢就去坐車，坐翻嚟之後澳頭佢就直接落高速噶啦。咁落高速之後咧，佢就 call 車翻嚟喎，咁10分鐘就可以到。咁並且咧10蚊8蚊嘅人仔車飛啦 ，call 台車就可以翻到嚟。咁其實咧都係方便。咁其實蓮塘坐呢個愛心樓巴或者西湖出行，咁直接翻到澳頭落高速只有40零分鐘就可以到得到噶啦。咁優勢方面咧，就係全部都係現樓，並且咧係送埋裝修嘅。咁好似賣緊嘅4棟嘅話咧，全部都係裝修。佢合同咧係6月30號裝修好嘅。咁其實咧全部都裝修好噶啦，等住各位朋友咧過嚟買咗之後，咁首期辦完之後，流程啦1個零月咧就可以攞到鎖匙噶啦。咁3棟嗰邊咧都係，咁只不過3棟唔同嘅係可以選擇毛坯或者選擇呢個發展商嘅裝修嘅嚇。咁優勢方面嘅咧，仲有就係呢個商業好方便。咁你落去咧行街食飯睇戲買嘢食嘢啦，全部都有齊晒。所以呢個位置商業咧完全都唔使擔心啊。無論你揼骨啊、睇牙啊，同埋行街啊呢啲，全部都齊晒嘅。咁仲有優勢咧就係價錢好平嘅。咁呢個價錢咧其實係喺早前到依家咧係又降咗嘅，大約係2、3個月到啦。咁呢個價錢咧非常之抵。咁另外咧就係呢個零首期啦。咁最低嘅首期啱先嗰套啦。520蚊就可以買到。咁而家成個惠陽啦、大亞灣嚟講，可以做到零首期嘅樓盤啦，基本上就係冇噶啦。咁木馬湖咧，之前都係零首期，咁而家首期咧都係要5% 嘅首期啦。咁林森好多嘅盤啦，都喺度相應緊取消緊啊，好似啲高景咁啦，都取消緊呢種零首期啊、低首期嘅項目。咁所以金鳳園咧有呢個低首期咧，都係非常之難得，價錢又平，商業又方便。咁又係現樓嚟添。各位朋友如果對金鳳園感興趣咧，今次阿 Ken揀咗呢4套咧精選單位啦，就可以嗱嗱聲過嚟睇睇。上面有2個二維碼，可以掃描添加我嘅 WeChat WhatsApp，又或者打電話俾我嘅。我咧可以去到各大口岸接送大家，包接包送嘅嚇。咁大家如果揾到個公司成交嘅話，我哋公司呢度會再額外回贈3年嘅物業管理費，或者家私家電大禮包，又或者折現翻俾到各位朋友都可以嘅。咁大家對於今期嘅節目覺得唔錯啊，記得點個 like 同埋支持下，再分享俾身邊嘅有需要嘅朋友啦，同埋咧訂閱我哋嘅頻道咯。關注阿 Ken 買樓唔使驚，下期見啦，拜拜。